SML 同 XL，跟住兩個發光，啱啦，要入啦。任何身形都 OK 噶，不過尤其是如果你係棉花糖女孩咧，呢一款你一定要入咯。首先咧就係佢係超級遮肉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佢大髀位係做到係真係好超闊啊！但係咧佢闊得嚟咧，佢又唔會話壓開嗰隻咯。貼肉嘅，係啊，唔貼。你行到去都係唔會貼咯。夏秋冬都着到喎。所以好似改咗做 everyday 咁樣 ，everyday 西褲。改得好好啊！就係跟住佢嘅西褲咧有個直骨位，就喺呢度。前面呢個位咧有個直，令到你成隻腿型咧真係再直咗。係啊，超好睇啊！呢一個，第一有扭，如果做得唔好，或者係個腰位唔啱你啊，咁咧佢就會個腰太緊啊嘛，但係你個肚腩又大喎，咁所以咧就係會有個緊，跟住之後個肚腩突出嚟嘅感覺。但係呢一個係完全唔會，因為佢真係收埋咗呢個肚腩。側邊睇係超逼實平咯。㗎。佢即使係有分尺碼咧，佢後面都係有翻個橡筋喺